個培養花園嘅種子博士嘅 game 啊！我準備你哋會加好友嘅。好啦，而家冰天雪地啊！冰天雪地嗰陣時咧，好凍噶。我可以教你點樣嗱，我可以教你哋點樣呢？我可以教你哋點樣可以加多隻寵物啦。你哋就可以呢度呢個去買蛋嘅商店咁第4個，即係話儲滿呢個儲滿30歲啦，儲滿30歲就可以去會度彈出隻寵物，你撳入去再撳呢個就可以加1隻噶啦。你呢，要係咪第一個係20歲？20歲滿咗呢，就可以喺度撳，可以再撳呢個。第二個係30歲，第3個係45歲。我諗住買狐狸肉2個啦。我有咁大支幫幫頭，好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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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哋睇咗一次啦，你哋應該睇唔到值幾多錢嘅。嗱，見到321，見到好多錢啊，係咪咧？好啦，如果你今日咧會食嘅西瓜嗰個咧已經完成咗啦，幾大個 ？perfect。咁我哋一齊大家睇下值幾多錢先。1萬蚊，我送俾你哋嘅，最後就冇啦，我覺得唔知點算。如果你哋加好友先啦，咁都服務嘅，買呢個啦，所以啊，我買呢個啦，呢個可以抽啦，呢個可以抽。大家睇住啊，抽到啲咩咧？呢個大家，我哋數321，希望可以抽到最勁嗰個蛋蛋床啦！咁個 like 同埋訂閱啊！哇，抽到千抽好嘢！多謝大家，我哋晏啲2個鐘頭或者晏少少啦，我哋就會拍開蛋蛋嘅影片，開呢個睇下會唔會抽中狐狸啦，有可能會抽中狐狸啦。多謝大家抽中裝飾品，好開心。擺錯位添。Yes， 我收到啦，呢個撳呢度，擺呢度。呢個啦，6豆，有2個，有一隻狗狗幫我揾到1個。開新嘢啦！我提子，哇，好穩啊！趕快再抽先。沒有了。把手肉吧，我們3個吧。又叫做膠水啊，這個還不是水。
緊湊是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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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千秋啦！我玩嘅千秋，我最玩千秋。死！我把人變咗啦 ，fail。咦啱啱好 perfect 擺好咗。OK， 如果你哋想加好友，我下咧，你哋一定要做咩啊？喺下邊個留言我啦，我最尾會講。好，不過咧，我就會咧等，我睇下會出啲咩好啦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記住訂閱我同埋咧 subscribe 啊，同埋撳 like 同埋留言我，想加我友就留言我啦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